Hello，大家好，又同大家介紹啲抵嘢食啦。今次我帶大家都係嚟到銅鑼灣呢個串燒橫丁。咁佢嘅位置喺邊度呢？其實就好簡單啊，就係響銅鑼灣嘅 Sogo 下邊一層，響佢嗰個supermarket 嗰一層嗰度有好多食肆嗰一度。咁你行下兜下咁就見到噶啦。如果你兩個拍拖一齊嚟買兩個飯盒仲有95折添。咁不過你就要揾地方坐低食喎。咁或者你可以試下佢啲串燒啦，10零20蚊一條，可以試下。今次我就係嚟試佢嗰個飯嘅，細個39蚊。響銅鑼灣嚟講39蚊就算抵噶啦。另外有啲58蚊嘅吉之當啦，同埋一啲咖喱飯啦，有炸雞便當52蚊，仲有一個貴啲嘅就係呢個炸雞肉飯嘅。咁另外啲鰻魚飯啦88，仲有一個松花堂便當就65蚊。咁再有其他就係啲牛同埋雞雙拼嘅就65。咁三文魚啦、西京燒啦，呢啲就貴少少啦，68至到98蚊左右呢啲飯。咁你就認住佢個嘜頭咯喎，係啦。咁佢仲有個即食嗰啲熱食櫃嘅。咁而家就過下俾大家睇啦，有啲牛肉餅啊、炸薯餅啊、八爪魚串啊咁樣啦。咁佢上邊就有個位置喺度燒嘅，就大概10零蚊至到20幾30蚊都有。好啦，然後佢望到呢個牌都調轉咗，笑下佢先。佢有啲炸雞嘅就22蚊100g，咁大家可以試下啦。我見到都幾多人買。咁佢有啲另外仲有啲現成㗎啦，係啦，30蚊嘅配菜就58蚊。咁雞軟骨就29蚊一盒，就係咁啦。咁而最吸引我嘅就係佢嗰隻雞髀特價30蚊一件。咁我就忍唔住就買咗一隻返去食啦，冇錯啦，咁都幾靚喎。試過食好香好密汁，不過可惜中間都係有少少唔熟咁咯。咁而我另外一次再試就食佢嗰個迷你嘅雞扒飯啦，就39蚊。咁等咗一陣都好快脆油嘅。對比下佢幅圖先。哇！個雞扒就細咗好多，變咗雞蛋。咁食完都覺得好香嘅，好好味。39蚊算係咁啦，總平均分都 OK 嘅。咁俾埋其他佢哋嗰啲買嘅嘢俾大家望一望先。咁如果大家見到，咦都幾中意喎，咁如果行到 Sogo 啊，悶悶地啊，就記得落去佢哋 Super 嗰度呢一間串燒橫丁嗰度就試下啦。因為我行勻咁多間呢間真係最抵啊！你哋可以試一試。好啦，我今日嘅報道又到咁多啦。如果大家都中意呢條片嘅就記得 CSL 啦。多謝晒，拜拜。